啦，咁翻嚟第三節啦。咁今集咧，今節咧，其實啱啱仲有一啲阿 Lo 問咗一啲問題咧，其實阿劉生話佢自己未應啦咁樣樣，咁可能而家就可能我哋可以睇下呢條片啦。咁其實呢條片係日本早幾年即係開發嘅一啲機械人啦。咁其實我哋都見其實機械人喺日本嗰個發展係好似快一啲啦，而且亦都有啲比較先進嘅 AI 啊。咁其實我印象中，但係我都唔係好確定，即係印象中呢隻機械人咧，佢哋推廣出嚟就係有所謂嘅情感啦。佢哋覺得即係佢哋會俾一啲個機械人會俾一啲好特殊嘅反應啦，而且亦都會慢慢即係可以做到一啲教小朋友嘅工作，同小朋友有啲互動啊，咁有好多好精彩嘅反應啦咁樣樣。咁而且好似亦都呢個機械人係即係機械人嗰個趨向，亦都係盡量可以做到一啲家務啊，即係啲簡單嘅家務，佢哋都開始做到啦咁樣樣。咁我記得之前喺 AlphaGo 嗰個討論裏邊咧，亦都有人係開始擔心，以為之後我哋有好多嘅工作，譬如醫療會唔會亦都可以俾 AI 或者機械人嚟到去，都唔係人嘅，即係機械嚟到去取代咧 AI 同機械，因為可能佢哋能夠更加精準地揾到嗰啲嘅病人嘅問題喺邊度啦，咁可以得到一個比較快速嘅治療啦咁樣樣。咁而且亦都有一啲嘅慣性嘅工作啊，或者啲計算性嘅工作啊，我唔知道可唔可以咁樣講啦。譬如會計啊嗰啲咧，亦都可能會俾呢個 AI 或者機械人可以逐漸取代嘅。咁呢個其一就係我哋初頭講嘅嗰個，可能係一啲社會性嘅問題啦，咁樣樣，即係可能會引發到大部分嘅失業或者之類。咁另一個問題就係有一啲人啊，即係網上面都有一啲人會直接覺得，喂，咁當呢啲嘅機械人佢哋越嚟越聰明啦，甚至越嚟越取代到人嘅工作啊之類嗰啲，咁其實佢哋係咪應該有一啲嘅地位或者價值咧？又或者我哋會覺得人工智能啊，或者係嗰啲機械人都應該會坑做係人類咧咁樣樣。坑做人類就唔會嘅啦，因為頭先休息嘅時候我都講咗幾句同佢。咁係咪人呢個係一個事實性嘅問題？就係睇下人嘅睇下嗰啲嘅構成啦。咁其實要成為人或者即係屬於人呢種類咧，你就要生物上有適當嘅 DNA 嚇。你爸爸媽媽係人，咁你自然你個後代就係人咁樣。呢個好笑。咁電腦就算或者人工智能系統就算幾叻，發展成點樣樣，佢有可能成為有人類似價值嘅嘢，或者超越人嘅嘢，但係就唔會因此變成人嘅。咁我諗大家關心係即係究竟佢嘅價值上係咪接近人或者超越人啦？而佢係咪人呢個就反而容易答嘅嚇。佢價值上會唔會等於或者超越人？咁通常我哋就會考慮兩個層面嘅。第一個咧就係佢會唔會有快樂同痛苦嘅能力，有啲感覺。第二個就會唔會有理性或者思考嘅能力。咁其實呢兩個層面頭先都掂過嘅。第一個層面即係快樂痛苦嘅能力咧，就係睇下我哋需唔需要考慮佢嘅即係考慮佢行動嘅時候計算埋考慮埋佢哋嘅所謂福祉。因為其實呢個層面就唔單止應喺人身上嘅，因為今天我哋都會諗，你就算對一啲思考能力好低嘅動物，貓又好，其實貓好聰明啊。咁可能低啲嘅係其他羊咁，即係羊係蠢啲可能。咁我哋對佢嘅時候都要考慮佢嘅福祉嘅，大致上。雖然我哋未至於覺得佢完全有人咁高嘅價值，但係咧你唔可以亂咁虐待佢。咁而電腦或者嗰啲系統需唔需要同樣地被考慮咧？就睇下佢有冇呢啲感受嘅能力。而我正如頭先所講過，呢個就好難答嘅嚇，即係嗰啲系統究竟會唔會發展到呢啲感覺？就算有，都好似無從得知咁。所以喺呢個意義底下咧，就我哋會覺得唔容易判斷嚇。咁而另一個相關嘅層面咧，就係頭先講會唔會思考，有冇運用理性嘅能力？呢個層面
通常相關嘅考慮就同頭先有少少唔同嘅。嗯頭先嗰個就係我哋對待佢嘅時候，使唔使考慮佢嘅福祉？對待而思考呢個條件咧，我哋相關問題就係咧，我哋會唔會要求佢嘅行為或者反應咧係符合某啲原則？因為兩個頭先講咗兩個條件啦，會唔會痛苦、快樂感覺同埋理性嘅能力喺動物嘅 case，咁我哋覺得要考慮佢福祉啦，即係唔可以虐待佢啦。但係我哋唔會要求佢嘅行為係要有一啲道德考慮嘅。係咯，即係我唔會要求某一啲規範啦，譬如隻狗或者貓當然我都會教佢乖乖地咁樣，但係咧我哋唔會對佢有道德上譴責啦咁樣，因為佢冇呢啲理性嘅能力去透過明白嗰啲嘅道德原則而去規範自己行為。但係我哋會對待佢嘅時候考慮佢嘅價值。喺電腦 case 咧，我哋好難知道佢有冇感覺啦。咁所以呢個問題唔容易答。雖然頭先都講咗一啲相關考慮，但係咧佢嘅行為，如果佢行為係受某啲理性原則規範，即係話某意之後佢識得運用理性或者思考嘅話咧，咁我哋就有理由要求即係嗰啲系統係符合某啲嘅規範啦。咁其實呢啲有啲嘅科幻討論情節都有討論過呢啲嘢嘅，譬如我有即係最出名嘅就係呢個 Asimov 嘅3個機械人規律啦，咁樣要求佢唔可以傷害人啊，諸如此類嗰啲。咁所以喺呢兩個層面，我哋可以再進一步去諗咯。你哋又會唔會覺得嗰啲科幻情節係會有一天成為事實咧？就係即係電腦或者嗰啲系統最嬲尾係叻個人，跟住統治翻人咁樣。呢個你對於你嚟講會唔會係一個你有生之年會見到嘅事情咧？我覺得我就覺得唔會嘅。其實老實講，我都係覺得最大可能都係機器同人結合，可能會最快發展得到。即係唔會，我覺得佢唔知咧，其實會特登整個類似人嘅東西，然後去做人嘅工作，都可能嘅。但係我覺得最可能會出現嘅，都可能係我哋喺人腦裏邊 set 一啲人工智能嘅東西俾自己，然後等自己去運作得好啲，可能計數快一啲啊，又唔使學語言啊，識晒咁多國嘅語言，可能呢啲會做一啲實驗都唔定，我自己覺得嚇。同埋而且嗰個困難度都好似比較低係嘛？即係話我哋已經本身有一啲人嘅條件，咁可能而家只係一啲俾多啲嘅晶片或者東西，我哋成日都用㗎啦。譬如你視力唔好咁樣，咁啊裝一啲嘢，可能令你睇得翻嘢之類嗰啲，成日都會有啲東西，即係好似科技越嚟越發展都係有呢個趨向。我自己覺得就咁樣個可能性會大一啲。但係咯，即係我啱講意識，即係你有冇試過？會啊，你講嗰個即係。啱話結合嘅話，如果真係講到話嗰個意識可以 transfer 到去一個另一個 body 咁樣，其實我已經覺得呢啲係咯，即係嗰啲電腦科技咁樣，其實我已經覺得已經唔係好可能。再加上如果話真係有生之年嘅話，就更加之，我覺得呢啲嘢唔會係你覺得唔可能咯？但係我覺得我真係唔知呢啲事實問題，事實問題嘅嘢。咁但係我聽嗰隻 game 嘅，咁入面嗰啲叫科歐啦。好毒啊！你真係咩啊？咁跟住就佢好似有一集就講到係即係電腦統治緊人啦。咁之後主角就要同部電腦就傾偈啦，即係好似唔知點樣嘅 option 就會決定咗係電腦繼續統治人啦，定係由翻人去即係統治翻自己咁樣啦。咁我自己覺得就咁，好似要睇下隻機器即係會唔會有嗰個能力去知道即係乜嘢對於人類嘅福祉係最好。不過我自己覺得就因為機器嘅 tendency 係唔想犯錯啊嘛。咁但係人就係偏偏係要犯錯噶嘛，即係人生，我覺得構成即係總是犯相同的錯誤。我唔係你。咁所以我覺得係唔係我就唔知，但係覺得就唔應該係有電腦統治。劉生你覺得咧？
咁我諗到啲科幻情節都好遙遠嘅，即係我唔覺得好短期之內會出現，但係又排除唔到呢個可能性。但係你頭先講過嘅，我突然間醒起一個講補充少少， Okay. 我突然間醒起就係、有啲人咧，佢話就算係人同機器嗰啲結合咧，佢哋都覺得係好難實現，因為人嘅心理要接受，可能仲要花多50-60年之後先接受到。條係唔緊要， Okay. 大家繼續。咁而我就係想承接你呢個 point，我反而覺得即係頭先嗰啲科幻情節就好似人機對決咁，某意之下。咁但係你頭先提過一個可能性，其實都真係反而可能 realistic 一啲，就係即係人可能會有啲機器嘅組件配合咁樣。咁而家喺即係譬如有啲義肢啊上邊啊，已經即係可能做到好精緻咁樣。咁我哋或者將來即係嗰啲嘅組件可以某意之下即係 upgrade 你嘅人大腦嘅功能咁。呢個係有可能㗎啦。切啲狗。不過其實有一個層面一路我都冇討論到嘅，咁但係可能都值得提一提，因為頭先我都一路假設就係人嘅功能基本上就係由人腦負責啦，咁所以電腦或者人工智能可唔可以做到人嘅能力，就睇下佢有冇相應嘅一個系統可以做到。咁其實有啲人可能會諗，或者傳統哲學上面亦都唔少哲學家接受呢個立場，就係咧，其實人嘅呢啲能力或者情感或者感覺咧，最關鍵其實咧就在於人係有一啲非物質嘅部分嚇，所謂有一個靈魂咁樣樣。咁即係呢種傳統嘅二元論觀念，如果基於呢種諗法嘅話，咁電腦就可能始終都係唔能夠有呢一個層面啦。即係因為我哋唔假設科學家會識得製造靈魂啦。咁只不過喺即係現代嘅相關討論當中，呢種二元論就係好少人接受嘅。咁就都唔假設人腦或者人嘅複雜意識或者思維能力係需要額外需要一個非物質嘅部分先至做到。咁所以頭先嘅討論都冇咁樣假設，但係我諗提一提呢一個考慮都係應該。因為其實我準備節目之前我都諗過，不過至啱啱做下又唔記得咗，可能因為我自己我好早就接受咗，可能係。不過其實唔好嘅，對讀哲學嚟講咁早就接受咗某個立場。anyway 唔緊要，不過咧其實我哋今日嘅節目時間都差唔多㗎啦。咁我哋即係希望今日講一啲人工智能嘅東西，咁可能大家最近都可能會感興趣一啲啦。咁睇下遲啲有冇機會再請劉生上嚟講下其他 topic 啊。咁今日係咁多先啦，拜拜，拜拜。拜拜。